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不 NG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喺大灣區睇 TVB 香港電視嘅一啲方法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咧就係一個 myTV Super 嘅電視盒。咁佢呢個咧係 TVB 官方嘅一個電視盒嚟嘅。好啦，廢話唔多講，我哋入正題。咁依家睇到咧，我哋就播緊翡翠台小丸子啊。好，我哋依家再睇一睇新聞台。嚴重違法，8名法官一致通過總統彈劾案，尹錫悅隨即被罷免，成為雞撲。好，依家睇緊呢就係明珠台。好啦，跟住落嚟我哋就睇下網頁版，因為呢 myTV Super 佢都係可以喺手機同埋網頁上面同時可以睇到嘅。咁個網址呢，我就擺喺下邊，有需要嘅朋友呢，就去揾翻啦。我哋揀翻電視，我哋睇一睇翡翠台啊。咁呢度呢，就可以轉換頻道。因為版權嘅問題呢，我呢度就簡單咁樣俾大家望一望就得啦。唔使水光針都可以細膩透白。咁其實講真啦，就係因為我哋有陣時都想睇翻啲香港嘅新聞、國際嘅新聞。咁大部分嘅時間呢，我哋都唔係想專登去睇啲乜嘢。其實我哋就係因為慣咗㗎啦，即係習慣嚟嘅。跟住我哋都試埋點播節目啦。咁其實可以睇翻啦，myTV Super 嘅官網呢，都有好多嘅節目可以點播嘅，同埋都有好多嘅香港 TVB 嘅劇集呢可以睇翻嘅。咁其實如果係淨係我哋基本嘅嗰啲免費區呢，其實平時就已經足夠去睇㗎啦。喵喵。但係如果你係想點播節目嘅話呢，咁有部分應該係收費㗎啦。跟住呢，我哋都簡單咁樣望一望手機上邊係點樣睇嘅。首先呢，你要去 download 翻 myTV Super 呢個軟件啦。咁跟住用翻你嘅 ID login 翻之後呢，其實同網頁版呢都係一模一樣嘅使用方式㗎啦。咁內容呢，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就簡單望一望啦。咁其實係因為 myTV Super 佢嘅服務呢，淨係服翻香港區域嘅。呢個呢唔係今日我哋嘅重點嚟嘅，因為你依家已經睇緊我呢條片㗎啦，咁就唔需要多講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呢，都好歡迎你哋留言，咁大家都可以去討論翻啦。同埋呢，咁其實除咗呢個方法呢，最近呢，我又轉咗第二個方法去睇 TVB 㗎啦。咁跟住我睇下啦，如果我有時間嘅話，可以拍多幾條片分享俾大家。同埋呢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，想喺自己屋企去睇翻 TVB 啊，咁都可以揾我，咁我都會盡量幫手嘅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，都好歡迎訂閱翻我嘅頻道，咁我哋就一齊睇翻下一集啦，下一集見，拜拜。現在係標準時間，中午12點59分。